體育園舉行開幕前最後一次演練，有6萬幾人參與。海洋公園大熊貓家姐同細佬正式同公眾見面。陳茂波話：政府會透過發債融資，確保北部都會區嘅工程按時推展。大家好，我係淑儀。啟德體育園下個月1號正式開幕，園方舉行開幕前嘅最後一次演練，有63000人參與，超過一半係獲邀嘅公眾人士。5萬個持票嘅公眾人士同公務員，下晝3點開始陸續通過安檢進入主場館。前往體藝館同青年運動場嘅人無需安檢。主場館下晝5點開始舉行大約1個鐘嘅綜藝活動。期間關上天幕，又模擬有要員同外賓到訪。另外2個場館就會播放影片。演練喺啱啱6點結束，到時政府會啟用離場2平台，向入場嘅人士提供離場嘅路線資訊。平台用人工智能實時分析數據同埋人流密度，顯示各條離場路線所需嘅時間。而為咗配合演練，港鐵屯馬線會加密班次，以及安排空載列車候命。啟德站同宋皇臺站嘅部分出入口會實施人流管制。海洋公園一對大熊貓龍鳳胎家姐同細佬正式同公眾見面，有人特登提早去排隊入場，人龍不時都有過百人，等大約1個鐘先入到去展館。有參觀嘅人話，2隻大熊貓 BB 好活潑。2位半歲嘅主角登場啦！始終都係 BB， 要靠人抱出嚟。家姐玩千秋，玩到跌咗落嚟，唔少觀眾都用手機捕捉到可愛嘅一刻。之後到細佬上千秋，面向觀眾，似乎一啲都唔生保喎。跌咗被仔，不過就懶得執返。之後就到家姐爬樹，家姐腳印印，細佬就食到正。佢哋擒高擒低，玩到攰都要休息下。放電完畢，又係時候發返個美夢。因為佢玩緊咯，見到2個都精神嘅。見到佢阿爸阿媽都喺度嘅，咁佢阿爸就比較趕收工咯，咁要10點鐘，可能早啲先睇到，係啦，晏啲可能佢哋2個都瞓覺㗎啦。No, they're just doing their own thing, like just hanging out. So nothing, they didn't need to do anything special. They're just special the way they are. 園方安排流水式排隊入場，先到先得，每人可以睇大約5分鐘。睇家姐細佬可以過嚟呢邊攞飛，呢度。第一批參觀完嘅市民又有啲乜嘢貼士呢？好開定個相機，都係全程教錄影模式，因為影相應該捉摸唔到佢哋個動作。錄影就可以邊截圖咁樣去睇翻自己最中意嘅動作啦。亦都有市民對每日限定1場1500蚊1位嘅貴賓團表示感興趣。梗係食啦，係點解啊？因為可以同家姐細佬一齊相處耐啲。家姐同細佬同埋爸爸媽媽盈盈樂樂同住喺大熊貓之旅展館入邊唔同嘅區域。龍鳳胎每日亮相5個鐘到晏晝3點，園方預計展館每日最多接待5000人。入場人士喺大熊貓之旅參觀完之後，亦都會途經呢一個精品店。咁市民同埋遊客啦，就可以喺度揀選心頭好，順便刺激熊貓經濟。無線電視記者彭榮希報導。海洋公園主席龐建貽話：計劃喺4、5月俾市民付費做保育員，為大熊貓製作食物。長遠亦都會搬走山下嘅園區部分設施，增建多個大熊貓展館，包括博物館。大熊貓龍鳳胎正式同公眾見面。海洋公園主席龐建貽喺本台節目講清講楚話，隨住龍鳳胎其後可以走到去媽媽盈盈嘅展區，咁到時可能調高見龍鳳胎半小時收費團每團40人嘅上限。又相信今年下半年或者出年可能逐步延長而家朝10去到下晝3點嘅開放時間，未來亦都有其他活動。
可能4、5月到啦，我哋都諗住係會做翻一啲譬如可以做大熊貓嘅糧食，佢哋窩窩頭。餵就未必得啦，因為其實近年咧喺四川咁咧，佢哋都冇一個即係可以親身接觸大熊貓呢啲咁嘅活動，咁所以我諗都係可能係叫近啲嘅距離啦，又或者可能入到佢哋嗰個園區入邊幫手放下啲竹啊咁樣。被問到點解到而家未交代有系統嘅宣傳策略，加快推動大熊貓經濟？龐建貽話：分階段公佈有佢嘅好處，透露正拍攝紀錄片，亦都可能製作動畫。硬件方面，除咗為龍鳳胎各起展館，俾佢哋2至到3歲嘅時候用，起好之後，亦都會起大熊貓博物館。我哋自從1999年開始已經有大熊貓啦嘛，咁所以即係過去呢25年都好多即係珍貴嘅片段啊，有啲唔同嘅物品可以紀念啊，亦都有啲影片想可以俾翻大家睇啊，紀錄片等等。分階段有分階段好，因為我哋覺得咁樣係可以保持到一個即係熱度。要起幾個館，地方由邊度嚟啦？龐建貽就話將會集中喺山下園區，方便一口氣行晒。下園區有啲設施都比較舊，咁可能都係時候要即係拎走啦。暫時都即係太大嗰啲就未必得啦。當然我哋有即係海洋奇觀啊嗰啲就唔會噶啦。但係另外可能有啲小童嘅即係設施啊等等，可能要搬去第二啲地方。佢話多咗4隻大熊貓，飼養成本暫時未有急劇增加。不過將來未必積極引入其他嘅動物，只係盡量維持現有嘅種類。至於要唔要政府延長出年到期嘅保育資助，佢就話都要積極開源雙管齊下，考慮到本港嘅經濟，暫時無意加票價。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財政司司長陳茂波預告，政府會透過發債融資，確保北部都會區嘅工程按時推展，唔會受公共財政狀況嘅制約。大型基建北部都會區即將動工，但政府預計今個財政年度錄得近1000億財赤。面對北都多項基建工程開支，錢從何來呢？財政司司長陳茂波喺網誌中撰文，預告政府會以發債融資應對。佢話未來幾年北都嘅相關工程開支將會進入高峰期，將會透過發債融資確保北都發展唔會因為公共財政狀況而受到制約。陳茂波又話發債支持基建工程係國際慣常同普遍做法。引述國際機構報告話，香港債務仍然處於低水平。而環顧部分先進經濟體，佢哋嘅政府債務相對生產總值嘅比率超過100%。目前本港嘅債務同本地生產總值嘅比率只有大約9.3%，即使略為提高，仍然屬於穩健水平。認為本港有條件，亦都有能力適度增加發債，靈活運用市場力量。陳茂波強調，發債籌得嘅資金唔用喺日常開支，係政府一直嚴守嘅財政紀律。而隨住基建工程逐步落成，未來嘅發債需求同規模亦都會相應減少。佢又提到，本年度政府發行嘅綠色債券同基建債券，機構投資者部分都錄得近3倍至到7倍嘅認購額，反映市場有龐大需求。同埋對香港長遠發展有信心。無線電視記者翟段文報道。新一份財政預算案今個月26號公佈，社區組織協會促請政府唔好削減社福民生開支。社區組織協會就財政預算案進行網上問卷調查，訪問咗279個基層市民，發現超過70%受訪者支持調高賽馬嘅博彩稅稅率。另外有過半數人都贊成政府應該重推住宅物業空置稅，開拓更多嘅財政收入。協會促請政府唔好削減民生福利嘅公共開支，建議維持2蚊搭車優惠，促進長者再就業，以及將今年6月到期嘅輪候公屋現金津貼試行計劃延長。返嚟新聞時間，簡樸房規管制度諮詢期上星期結束。房屋局局長何永賢話：考慮修正建議方案，將規管寬限期延長到3年，爭取年內立法。簡樸房規管諮詢咗2個月，房屋局一共收到大概2200份意見。
局長何永賢表示，收到嘅建議包括要求設立起始租金，同埋訂立人均最低居住面積。當局正喺度分類同埋分析意見，之後會研究修正方案，包括延長本身建議嘅1至2年規管寬限期。時間係事實上係幫助到無論係個市場要處理一啲租戶嘅搬遷，或者係個工程點樣去改裝，再加埋一個更好嘅居所嘅選擇都喺度嘅時候呢，係可以幫到件事嘅。咁所以我覺得即係36個月嘅寬限期都係一個可以考慮嘅建議。我諗對於我哋個公營房個供應，到時候我哋嘅簡約公屋再加埋過渡性房屋嘅供應，幾樣嘢嘅供應一齊出現嘅時候呢，就可以令大家呢更加安心。對於有意見希望政府向不適切住屋提供改裝貸款，當局強調單位係私人物業，間隔同埋裝修，業主都需要按規定作出合理調整。如果你間多咗，過去好多年收多咗租金，咁到而家我哋要求衛生條件、人道啲嘅居住條件，俾翻個法例出嚟。我諗社會大眾咧都會支持我哋咧要做呢樣嘢。咁啊，希望我哋嘅業主咧就都即係按我哋嘅最低標準去做翻一啲執政啦。佢表示會爭取今年內立法，之後嘅登記期，如果期間有人罔顧法律，唔上報經營劏房、唔合規格嘅個案，政府已經有權執法。無線電視記者吳子喬報道。海關喺上環港澳碼頭偵破一宗涉及入境旅客管有太空油毒品嘅案件，係政府上星期五將伊托米子納入危險藥物條例管制之後嘅第一宗案件。海關喺一個28歲澳門女人嘅身上檢獲呢一支懷疑有太空油毒品嘅電子煙。佢尋日由澳門經港澳碼頭抵港，關員幫佢清關嘅時候發現呢一支電子煙，將佢拘捕。佢報稱無業，暫時獲保釋候查。海關話會繼續加強執法，打擊販運太空油毒品，又呼籲市民舉報懷疑販毒活動。海關另外拉咗4個經機場入境嘅外籍人士涉嫌體內藏毒，行動中檢獲大約900克懷疑可卡因，估計大約值73萬。被捕3男1女，包括一對父子同埋由25歲到51歲。上星期5係由牙買加經德國同埋阿聯酋迪拜飛抵香港。海關人員清關嘅時候，懷疑佢哋體內藏毒，帶到去醫院檢查確認。4人正被扣留喺醫院接受醫學觀察。海關話，截至今日下晝，被捕人士排出一共68粒懷疑可卡因。醫生相信仲有毒品未完全排出。根據法例，販運危險藥物最高可判罰500萬同終身監禁。台中新光3月氣體爆炸，4死37傷，其中嚟自澳門頭部重創嘅2歲女童日仲喺觀察期。事發當日揸車將佢送院嘅台灣民眾，再去到醫院探病打氣。事發第4日，台中新光3月百貨公司現場仍然大範圍封鎖。我幫你送，後座。哎呀，我的女兒快點去救她！來，阿媽，嗰啲電話咁。送陳青咯，陳青好不好？最近的都可以啦。喺百貨公司門口被跌落嘅寵物擊中重傷嘅2歲澳門女童，事發當日由台灣民眾幫忙之下，同爸爸媽媽一齊送到醫院。手揮一下，救人哦，不好意思嘿。救人如救火，4.4公里，原本大約10幾分鐘嘅車程，嗰名56歲姓蔡嘅司機只係用咗4分鐘就去到醫院。雖然事隔幾日，過程仍然歷歷在目。身上都有沾滿血跡的，尤其是女童的身上的血跡更多，頭上都有血，她是頭部受到重創，這樣子，所以就蠻嚴重的。到時候上車的時候已經不省人事，對，都沒有完全沒有反應。佢又為女童送上祝福。然後上醫院探視的時候，是狀
重乐观，对，所以希望就是大家所有人帮他集气，帮他加油鼓励，这样子看度过这次的难关。新光3月公布，將會為死者家屬提供包括保險在內合共1100萬元新台幣，折合大約262萬港元。無線電視記者陳雪兒報導。日本一間醫院懷疑為咗隱瞞病人遇襲死亡，將死因寫為肺炎。警方調查之後揭發，呢間醫院可能長期偽造死亡證。一個患上認知障礙症嘅前醫生負責簽發過百份嘅死亡證。涉及長期偽造死亡證嘅係青森縣八戶市嘅陸奧紀念醫院。警方以涉嫌隱匿命案嘅罪名，星期六拘捕醫院院長同一名醫生，兩人係兄弟關係，被移送檢察廳偵辦。案情指2023年3月12號深夜，一名73歲男病人遭到同房另一名正接受戒酒治療嘅病人用牙刷柄插死。院方為咗隱瞞發生命案，簽發嘅死亡證上將病人嘅死因由失血過多寫為肺炎。經過調查，發現呢一份死亡證係由一名患上認知障礙而喺呢間醫院接受治療嘅89歲男病人所簽發，而呢名病人係呢間醫院嘅前醫生。調查人員後嚟揾到過百份由呢一名前醫生簽發嘅死亡證，超過一半嘅死因寫嘅都係肺炎，懷疑醫院長期偽造死亡證。有醫院員工表示，醫院冇醫生值班嘅夜晚，如果有病患死亡，就會由呢一名患上認知障礙嘅前醫生簽發死亡證。呢一名前醫生已經喺舊年過身。無線電視記者麥偉光報導。美國東部同南部多州出現嚴重嘅水浸，多地宣布進入緊急狀態。而中西部多州遇到暴風雪同埋低溫天氣，氣象局警告未來幾日部分地區有可能會低見攝氏零下51度低溫，呼籲居民留喺室內。位於美國東南部嘅肯塔基州受暴雨影響，道路有唔少積水。當地傳媒報道，洪水導致一宗死亡個案。肯塔基州西部部分地區可能有超過20毫米降雨，預計星期日有嚴重水浸。肯塔基州州長貝希爾宣布進入緊急狀態，話會將資源投放喺洪水泛濫地區，又表示已經寫信俾白宮，要求宣布進入緊急災難狀態，同時希望政府為受災地區提供聯邦資金。美國國家氣象局向包括肯塔基同西弗吉尼亞在內嘅州發出洪水警告。另外，中西部多個州遇暴風雪同低溫天氣。其中紐約州北部同新英格蘭北部部分地區可能出現超過30厘米高嘅積雪。氣象局警告，平原地區未來幾日即將出現極寒。蒙大拿州西部、北達科他州等西部地區有可能低見攝氏零下51度低溫，呼籲當地居民留喺室內，並且為牲畜等動物提供保護。氣象專家表示，美國即將迎嚟最凍嘅極地渦旋，北極冷空氣擴展到美國。部分地區會有暴風雪同凍雨。無線電視記者莫子彤報導。澳洲觀鳥旅遊每年都帶嚟巨額收益，不過配套資源就被指唔足夠。業界認為行業嘅潛力被低估，呼籲政府加大投入嘅力度。澳洲擁有超過850種鳥，其中特有鳥種數量位居全球第2，吸引好多鳥類愛好者深入鳥類棲息地觀鳥，當中不乏國際遊客。Almost half of those birds are found nowhere else in the world. They're endemic to Australia. A lot of people that really love birds really want to come to Australia and see as many of those endemic species as they can. 根據澳洲旅遊研究所數據，截至舊年6月嘅1年內，國際遊客喺澳洲涉及觀鳥嘅消費支出達到折合128億港元，而與此同時，澳洲國內過夜遊客嘅消費支出折合大約31億港元。有專家話，即使係最常見嘅鳥種，都會令遊客非常激動。
I've seen international tourists standing on the Cairns Esplanade looking at a rainbow lorikeet like it could have been a tiger or an orangutan, thinking it is the most beautiful thing they've ever seen in the world. 為咗追逐珍稀鳥類，觀鳥者不惜花重金前往澳洲各地。 You're outside, you get exercise and the joy of just seeing wonderful birds and photographing for the first time. There's no better way of engaging with nature than by spending time to observe the wonderful diversity of birds in Australia. 有觀鳥響度表示，佢嘅旅行團經常提前1年就預訂滿額。 Probably 30–40% overseas clients these days, and being in the north, we have a lot of interstate, the rest of people coming up in the dry and the wet. Older people, retirees, people that love travel, love the wildlife. 保育專家認為，觀鳥市場帶嚟嘅收益被低估，相關資源亦都不足，呼籲政府喺基建同埋政策等方面加大投入力度。無線電視記者梁竹慧報導。 海洋公園大熊貓家姐細佬正式同公眾見面。陳茂波話：政府會透過發債融資，確保北部都會區嘅工程按時推展。美俄代表據報幾日內喺沙特就結束俄烏戰事展開談判，烏克蘭就話冇獲邀出席。 大家好，我係陳宇橋。海洋公園一對大熊貓龍鳳胎家姐同細佬正式同公眾見面，有人特登提早去排隊入場，人龍不時都有過百人，要等約1個鐘頭先至可以入展館。有參觀嘅人形容兩隻大熊貓 BB 都好活潑。2位半歲嘅主角登場啦，始終都係 BB， 要靠人抱出嚟。 家姐玩千秋，玩到跌咗落嚟，唔少觀眾都用手機捕捉到可愛嘅一刻。之後到細佬上千秋，面向觀眾，似乎一啲都唔生保喎。跌咗張被仔，不過就懶得執返。 之後跟住家姐爬樹，家姐腳印印，細佬就食到正。佢哋擒高擒低，玩到攰都要休息下。放完電啦，又係時候發返個美夢。佢玩緊咯，見到2個都精神嘅。 They didn't need to do anything special. They're just special the way they are. 園方安排流水式排隊入場，先到先得，每人可以睇大約5分鐘。睇家姐細佬可以過嚟呢邊攞飛，呢度。第一批參觀完嘅市民又有啲乜嘢 tips 呢？好開定個相機，都係全程教錄影模式，因為影相應該捉摸唔到佢哋個動作。錄影就可以邊截圖咁樣去睇翻自己最中意嘅動作啦。 龍鳳胎每日亮相5個鐘，由朝頭早10點到晏晝3點。呢一日大約晏晝2點截龍，睇到睇唔到唔係靠彩數，而係靠對排隊嘅堅持。睇咗2次啊，係啊，因為真係好得意啊！頭先第一次嘅時候，個時間好短咯，咁所以有彩排過。第2次喺度打交，喺千秋嗰度跌咗落嚟，好得意啊！ 剛才看到我就覺得有點很後悔，我們來了很遠，我是從很遠的地方過來的，然後沒有看到，就覺得有點很遺憾。如果是在四川的話，看到5點鐘左右吧，我覺得應該是一樣的，可以開到5點呀，讓他休息一下，然後再開到5點這樣。家姐細佬同埋爸爸媽媽盈盈樂樂一齊住喺大熊貓之旅展館入邊唔同嘅區域。園方預計展館每一日最多可以接待5000人。 入場人士喺大熊貓之旅參觀完之後，亦都會途經呢一個精品店。咁市民同埋遊客啦，就可以喺度揀選心頭好，順便刺激熊貓經濟。無線電視記者彭榮希報導。海洋公園主席龐建貽話，計劃喺4、5月俾市民付費做保育員，為大熊貓製作食物。長遠會搬走山下園區部分嘅設施，增建多個大熊貓展館，包括博物館。
大熊貓龍鳳胎正式同公眾見面，海洋公園主席龐建貽喺本台節目講清講楚話，隨住龍鳳胎其後可以走到去媽媽盈盈嘅展區，咁到時可能調高見龍鳳胎半小時收費團每團40人嘅上限，未來亦都有其他活動。可能4、5月到啦，我哋都諗住係會做翻一啲譬如可以做大熊貓嘅糧食，佢哋窩頭，又或者可能入到佢哋嗰個園區入邊幫手放下啲竹啊咁樣。被問到點解到而家未交代有系統嘅宣傳策略，加快推動大熊貓經濟，龐建貽話分階段公佈有佢嘅好處，透露正拍攝紀錄片，亦都可能製作動畫。硬件方面，除咗為龍鳳胎各起展館俾佢哋2至到3歲嘅時候用，起好之後亦都會起大熊貓博物館。我哋自從1999年開始已經有大熊貓啦嘛，咁所以即係過去呢25年都好多即係珍貴嘅片段啊，有啲唔同嘅物品可以紀念啊。要起幾個館，地方由邊度嚟啦？龐建貽就話將會集中喺山下園區，方便一口氣行晒。佢話多咗4隻大熊貓，飼養成本暫時未有急劇增加，不過將來未必積極引入其他嘅動物。考慮到本港嘅經濟，暫時無意加票價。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咁啟德體育園今日就會進行開幕之前最後一次嘅演練，活動就啱啱結束咗，我哋一齊睇下現場嘅情況。咁我哋而家就係睇緊啟德體育園嘅現場情況。啟德體育園咧會喺下個月嘅1號正式開幕㗎。咁今次係開幕前嘅最後一次演練，係有63000人參與。咁我哋而家見到現場咧就係啲觀眾淨係陸續咁離開㗎，咁人流都幾多下。咁今次參與演練嘅係公務員同埋一啲公眾人士，佢哋係各佔一半嘅數目。咁今次公眾人士參與嘅人數亦都係咁多次演練裏面最多。咁據我哋所知，今次當局咧係第一次試用咗離場2平台，以人工智能去分析人流，有唔同嘅顏色去顯示各條路線人流嘅情況，等參與人士咧可以選擇離場嘅路線，知道邊一條路最適合自己。咁鏡頭拉近，我哋就見到現場啟德體育園演練結束之後人流嘅情況。咁市民都係準備離開。咁除咗離場2之外，2間巴士公司亦都係加開咗特別嘅班次去協助疏導人流㗎。港鐵咧屯門線亦都係加密咗班次，安排咗空載列車後面啟德站同埋宋皇臺站部分嘅出入口咧會實施人流管制。咁我哋現場情況先睇到呢一度。繼續講下，財政司司長陳茂波預告政府會透過發債融資，確保北部都會區嘅工程按時推展，唔受到公共財政狀況嘅制約。大型基建北部都會區即將動工，但政府預計今個財政年度錄得近1000億財赤，面對北都多項基建工程開支，錢從何來呢？財政司司長陳茂波喺網誌中撰文，預告政府會以發債融資應對。佢話未來幾年北都嘅相關工程開支將會進入高峰期，將會透過發債融資確保北都發展唔會因為公共財政狀況而受到制約。陳茂波又話發債支持基建工程係國際慣常同普遍做法。引述國際機構報告話，香港債務仍然處於低水平。而環顧部分先進經濟體，佢哋嘅政府債務相對生產總值嘅比率超過100%。目前本港嘅債務同本地生產總值嘅比率只有大約9.3%，即使略為提高，仍然屬於穩健水平。認為本港有條件，亦都有能力適度增加發債，靈活運用市場力量。陳茂波強調，發債籌得嘅資金唔用喺日常開支，係政府一直嚴守嘅財政紀律。而隨住基建工程逐步落成，未來嘅發債需求同規模亦都會相應減少。佢又提到，本年度政府發行嘅綠色債券同基建債券，機構投資者部分都錄得近3倍至到7倍嘅認購額，反映市場有龐大需求，同埋對香港長遠發展有信心。無線電視記者翟段文報道。
德國總理朔爾茨喺慕尼黑會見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員兼外長王毅。王毅話：希望德方繼續為盡快妥善解決中歐經貿摩擦等嘅問題發揮建設性作用。吳家軒喺德國慕尼黑報導。外長王毅喺德國第二日行程繼續展開多場雙邊會談，重頭戲係德國總理朔爾茨喺慕尼黑安全會議主場會見王毅。王毅表示，作為戰略夥伴，中德、中歐更應加強團結、協調同埋合作，堅持自由貿易，踐行多邊主義，維護聯合國權威。王毅表示，中方讚賞德方喺歐盟對華電動車關稅問題上秉持理性務實態度，希望德方繼續為盡快妥善解決中歐經貿摩擦等問題發揮建設性作用。朔爾茨表示，德方願同中方加強各層級交往同對話溝通，深化雙多邊戰略合作。德方反對保護主義，唔贊同打關稅戰，希望歐中雙方本住建設性態度，盡快妥善解決電動車等摩擦問題。雙方仲就烏克蘭危機交換咗睇法。王毅表示，中歐喺推動和平解決烏克蘭危機上目標方向一致，中方願同德國等等有關各方保持溝通，繼續為勸和促談發揮建設性作用。王毅都會見咗烏克蘭外長塞比加，表示真正和談都係需要當事方嘅共識，呢一個係基本前提條件。中方願意繼續同各國一齊為實現烏克蘭危機嘅政治解決作出努力。王毅完成德國行程之後，會先到愛爾蘭訪問，之後會轉到美國紐約主持聯合國安理會高級別會議。無線電視記者吳家軒喺德國慕尼黑報道。據報美國同俄羅斯代表幾日內喺沙特阿拉伯就結束俄烏戰事談判。烏克蘭總統澤連斯基就話冇獲邀出席，又呼籲歐洲建立自己嘅武裝部隊。據報法國計劃就俄烏局勢聽日緊急召開歐洲領袖會議。俄羅斯外長拉夫羅夫喺星期六應約同美國國務卿魯比奧通電話，俄方提到俄美外長商定保持溝通渠道，以解決雙方問題，並且為兩國領導人峰會做籌備工作。雙方亦表明有共同意願喺國際熱門問題上合作，包括烏克蘭危機、中東局勢等。魯比奧重申咗美國總統特朗普致力於結束俄烏戰事嘅承諾。美國俄烏問題特使凱洛格同日出席慕尼黑安全會議，佢話除咗烏克蘭之外，歐洲其他國家唔會參與烏克蘭和平協議談判，但美方會考慮相關國家利益。凱洛格又話，俄羅斯必須喺領土問題上讓步。烏克蘭總統澤連斯基喺會上強調，絕對唔會接受冇烏方參與嘅協議，又話特朗普從未提到美國需要歐洲參與談判。對於有報道話美方高層官員，包括魯比奧、白宮國家安全顧問沃爾茲，計劃未來幾日喺沙特阿拉伯同俄烏雙方代表談判，爭取結束戰事。澤連斯基向美國副總統曼斯話，烏方冇收到與會邀請，基輔政府喺同戰略夥伴商討之前，亦唔會接觸俄羅斯。佢又質疑美國可能唔再向歐洲提供安全保障。佢呼籲歐洲建立自己嘅武裝部隊，只要軍隊夠強大，會獲得美方尊重。美國新聞網站 Politico 引述消息報導，法國總統馬克龍計劃星期一喺巴黎緊急召開歐洲領袖會議，商討俄烏局勢。對於美方話歐洲多國唔參與談判，德國外長貝爾伯克就話歐洲必須團結同參與烏克蘭問題談判。無線電視記者莫子彤報導。翻嚟新聞時間。英國傳媒報導，歐盟為咗保護農民，計劃實施更嚴格進口限制，以應對美國對等關稅措施。針對目標之一，可能係美國大豆。英國金融時報引述消息人士話，歐盟委員會將會喺下個星期同意探討提高進口限制，去應對美國總統特朗普嘅對等關稅措施。歐盟曾經批評美方徵收對等關稅係唔合理同埋走錯方向，會堅決回應同埋保護歐洲企業、工人同埋消費者。報道話，歐盟為咗保護成員國本土農民，計劃實施更加嚴格進口限制，包括禁止進口按照不同標準生產食品。嚟自美國嘅大豆被視為早期目標。如果有美國農民用咗歐盟禁用農藥去種植大豆，歐盟就可能限制進口呢啲大豆。而現時歐盟禁止使用多種損害植物或者動物嘅殺蟲劑。
特朗普上個星期四簽署備忘錄，宣布會向全球貿易夥伴徵收對等關稅，預計最快4月頭實施。備忘錄提到歐盟禁止進口嚟自美國48個州嘅貝類海產，但歐盟可以隨意出口貝類到美國。又話美國2023年由歐盟進口價值大約2.7億美元嘅貝類，但相關出口額淨係得3800萬美元。法國外長巴羅早前表示，歐盟將會反擊美國關稅措施。德國經濟部長哈貝克就話，歐洲已經準備好應對貿易限制。無線電視記者梁祖慧報導。澳洲政府宣布從4月1號起禁止外國投資者購買澳洲二手樓。禁令將持續最少2年，適用於任何外國投資者，包括外國人擁有嘅企業以及臨時居民。不過，部分大規模投資者可豁免禁令。澳洲政府將會喺4年內對當地稅務局嘅外國投資合規審查團隊以及財政部等增加撥款，分別係用於執行禁令以及審查外國投資者收購空置土地嘅行為。澳洲在野黨早前亦都提出相同嘅措施，得到公眾廣泛支持。有分析話，執政工黨跟隨在野黨承諾，係為咗避免喺今年大選圍繞住屋展開政治鬥爭。美國東部同南部多州出現嚴重水浸，多地宣布進入緊急狀態。至於中西部多州遇暴風雪同埋低溫天氣，氣象局警告未來幾日部分地區有可能低見攝氏零下51度低溫，呼籲居民要留喺室內。位於美國東南部嘅肯塔基州受暴雨影響，道路有唔少積水。當地傳媒報道，洪水導致1宗死亡個案。肯塔基州西部部分地區可能有超過20毫米降雨，預計星期日有嚴重水浸。肯塔基州州長貝希爾宣布進入緊急狀態，話會將資源投放喺洪水泛濫地區。又表示已經寫信俾白宮，要求宣布進入緊急災難狀態，同時希望政府為受災地區提供聯邦資金。美國國家氣象局向包括肯塔基同西弗吉尼亞在內嘅州發出洪水警告。另外，中西部多個州遇暴風雪同低溫天氣，其中紐約州北部同新英格蘭北部部分地區可能出現超過30厘米高嘅積雪。氣象局警告，平原地區未來幾日即將出現極寒。蒙大拿州西部、北達科他州等西部地區有可能低見攝氏零下51度低溫，呼籲當地居民留喺室內，並且為牲畜等動物提供保護。氣象專家表示，美國即將迎嚟最凍嘅極地渦旋，北極冷空氣擴展到美國，部分地區會有暴風雪同凍雨。無線電視記者莫子彤報導。